俾大家睇下我呢個缸嘅正面有唔同嘅嘢啦，大家可以停喺呢個隻蟹度，跟住咧就睇下有條魚啊游咗過嚟，跟住就睇個側面。好，我讓大家睇清楚呢個咁樣嘅轉個缸，咁大家睇側面有一堆寄居蟹，跟住咧就有螺，條魚又真係有啦，最中意嘅就呢兩條魚兩條，跟住再轉過嚟呢邊，就係個缸嘅尾部，再轉過嚟海，再轉過嚟。OK， 呢度好多螺啊，跟住咧就呢度有啲螺喺度啊，然後隻寄居蟹，大寄居蟹，大嘅螺 ，OK， 跟住再轉呢邊側邊，哇！啲線扭麻花，再轉過嚟就係呢邊嘅側邊。就有啲呢度就相對地冇咁逼結啦。咁有隻槍蝦喺呢個罅度啊，見唔見到？呢個罅位有一隻槍蝦喺裏邊，其實見到呢度有嘢喐，其實有隻槍蝦喺裏邊。係啦，跟住咧上邊咧都有唔少生物㗎喎，有螺啦，好多棲息咗喺上邊啊，水面。就係咁啦，2分幾鐘介紹我呢個缸俾大家知，拜拜。